即係我嘅中史阿 Sir 咧，就即係成日同我哋講，佢話咧，你哋讀中史嘅，你哋就應該讀過好多唔同偉人嘅故事啦。佢話佢哋成功嘅，尤其是讀過書嘅人咧，有一樣嘢咧就係一啲嘅文記啊，或者一啲嘅奸人佞臣冇嘅，嗰個叫氣節同埋風骨。所以咧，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尤其是作為一個老師，即係我喺佢身上面，我學到呢樣嘢咯，氣節同埋風骨，無論點樣都好，可能有些人就目秀於林啊，風別吹之，但我覺得若果你是一個真的有氣節、真的有風骨的人、你絕對不會因為那少少的蠅頭小利啊，或者那少少的著數就折腰咯，好像陶淵明咁樣，即係唔會為五十萬折腰咯。因為其實中國本身係古代咧，都係有好多道德的嘢係值得保留，但係大家唔知道能留意到，其實係共產黨將佢哋一手破壞曬。係啊，係啊，即係譬如呢啲氣節啊、風骨啊。我以前的中文老師或者我現在之前的老師，他真的有的，因為讀中文好的那些其實很多都很硬頸，很堅持，即甚至乎我剛才說過有個老師是剪爛了，即他是沒有回鄉證的，他都是很有風骨，但是這些越來越少。是啊，所以我經常都我覺得點講好呢，我有些人就話點樣啊？你啲人唔識時務咁樣七七啊，你啲人唔知點點點，咁其實都係問一個問題咯。你睇文學嘅，你會中意睇魯迅嘅文章，你睇郭沫若嘅文章。係啊，呢個就分別咯。咁同埋我都想用梅艷芳嘅例子去鼓勵林老師嘅。點解我哋會叫佢做天后啊？唔會叫容祖兒去天后啊？咁梅艷芳樣嘢好簡單，我唔翻大陸歌唱歌就係唔翻大陸唱歌。係啊，同埋佢一個例子係叫做。我覺得是一個很香港精神的，就是他真的沒有學識的，他沒有出身的，但他真的很努力去唱歌，不怯場，真的去不會騙他的觀眾，他就真的做了香港天后，真的靠自己爬上去的，也都很有一個風骨，很有氣節的一個女人。那為什麼我們不會說容祖兒啊？容祖兒沒有風骨啦，在一些議題上面一定是死曬狗啦，係啦，咁同埋不知道真定假的人就說他靠關係的，其實靠關係這件事我覺得在香港非常普遍的，現在是啊，其實靠關係靠到一個太離譜的地步咯，是吧，即是做老師又要靠關係才有得做老師簽署的，現在都是這樣啊，很簡單，教會學校一定只是請教會老師，是啊，請學請回你基督教就請基督教老師，這些很明顯，那你說不是，天主教好一點，但是天主教升職那些全部都是天主教老師的、你看到個比例的嘛、那這些其實不是，又是真的靠關係、我真的不信是那麼巧所有天主教徒都即是那麼最適合升職、或者 他做事很勤力樣即是我肯定就是咁係啊！你可以話天主教好啲，佢唔係請曬所有天主教徒。咁我又調轉諗咯，佢請唔到咁多天主教徒老師啫，你估佢唔想咩？係啊，即係咁，所以我覺得靠關係去到一個太過分嘅地步。即係我有一次同個大陸朋友講呢樣嘢，佢亦都好驚訝，因為佢都話：哇，點解香港會變到咁嘅？跟住我同佢講啟晴村啊，同佢講而家有個女仔跌咗落樓啲。啲人嘅反應，即係佢話，其實你哋真係同大陸冇分別㗎啦。佢話大陸都係咁嘅啫。但係我覺得我比較我唔開心嘅就係咧，佢對香港印象咧仍然停留緊係九七之前，即係香港好繁榮嘅，係一個好穩定，佢好中意香港。佢甚至佢唔係廣東人，但係佢嗰個廣東話係真係流利嘅。即係我希望政府啦，又或者香港人真係唔好令所有嘅人失望咯，因為。我相信不只是香港人愛香港，還有很多不同的人愛香港的，還有搞清楚咯，香港是屬於香港人，是啊，即是不是屬於六八九的，是啊，他不是皇帝，是啊，大家都服即是我覺得他現在差不多跟一個昏君皇帝沒什麼分別即是我們讀中史都是借古諷今的嘛，你看看他現在就是與民為敵啊，那些還不是一個昏君的，是啊，他特意跟你作對手就是玩泥沙那樣，是啊，跟秦始皇沒有分別，是啊，即是難聽說句，你劉江說憑什麼啫，你公務員都沒有做過，你調他上做局長，哇，神經病，他就是唯一最應驗到台年那句咯，就是出動防暴警察咯，出埋棍，即是你初頭他說沒有的事，你而家真係逐步出曬嚟，你睇下而家啲警察，我哋係需要好嘅警察。係啊，同埋我，即係我記得個美國人同我講過，佢話警察咧最崇高嘅警察係
捍衛啲咧，係捍衛啲咩咧？唔係捍衛總統，唔係捍衛成個問責團隊，係捍衛美國嘅憲法。我覺得呢樣係真係好啱。我哋警察都唔係捍衛憲法嘅，同即係捍衛係捍衛嗰個人，唔係捍衛法治。我呢樣嘢就即係你唔可以同人哋比咯，因為相差太遠啦，大家。因為外國嘅警察又唔係一定好曬，即係做到都算大有本事啦。咁但係你佔個比例幾多咧？你睇下而家我哋香港嗰啲警察佔好嘅警察。嗰、那個比例係幾多少？大家心裏有數咯。同埋有啲嘢，我覺得，我真係有時好 buy 一樣嘢嘅，就係唔好同中國咁多關係咯。即係點講咧？我同我大陸朋友傾偈嘅時候，佢都覺得講到係好好嘅。佢話咧，佢話你冇污染，即係佢話即係唔想中國嘅污染香港咯。佢本來唔信嘅，我講踎啊嗰啲，佢話嚇，佢好誇張，踎有咩問題啊？條街度攰啊嘛，大家消遣啫嘛。跟住有一次旺角同佢行過，我指佢睇你啲同胞喎。啱喺度食嘢，佢自己喺度讀書。佢自己喺度讀書。係啊，我都問佢，我話你有冇見過英女王貓喺度啊？唔好話英女王咁高尚啦，有冇見過雜種貓喺度啊？所以佢自己都明白。唔係啊，即係所以我哋成日話死啦，國民教育你成日話咁好，點解出啲人係咁樣嘅咧？咁呢個都係我哋成日質疑國民教育係咪真係有又係好嘅過程嚟嘅？咁。進行了六十多年洗腦國民教育的了，還有他經常說香港人怎樣，就是有些大陸人經常challenge香港人不愛國，或者一句他很喜歡問你的，你英國年代生活過嗎？你憑什麼說英國啊？我就回答他，你日本管治的年代生活過嗎？你為什麼來日本啊？還有我問了一個問題，我們在這代我們中國管治下生活的，為什麼我們會親英多過在英國管治下的人親英？是有些貴英派的，但因為貴英派那些其實都是可能享受了英國對我們最好的時期，但其實英國有段黑暗時期的，我有公平一點，所以你的同學最厲害了，就是回英國還是選中國，他就說為什麼不可以獨立呢？其實香港有足夠的獨立條件，係，我都其實覺得香港好壓迫嘅。係啊，即係佢有自己嘅貨幣，有自己嘅金融體系，係咪？咁唯一就係個政制而家係俾人大嗰邊係牽制住嘅。咁，下一代係比較辛苦啲。同埋我哋老實講，佢真係望唔到有咩出路。真係睇唔到有咩出路，即係講就講到話大學啊，幾咁巴閉啊。咁入到大學原來都未必係真係有條靚嘅路喎。係啊，三個碩士都係啊，都要跳樓啦。咁我見到好多真係大學畢業就失業喎，真係好多失業係啊。我聽過我個表哥都係咁。係啊，睇你讀咩科咯，即係有啲科真係揾唔到。佢你唔好以為讀大學好巴閉啊！佢話一係讀三大啊，你唔係讀三大啊，讀成大嗰啲你都死出咗嚟失業嗰時咁樣。我都不知道可以講啲乜啦，即係你哋慘啲嘅，好多年青人入學，所以我成日都話我哋老師咧，即係上一代嘅老師，即係我屬於中間啦。你自己坐在一個很安全的位置，你都應該即係為下一代的老師咧，去爭取翻同工同酬的福利咯。因為其實我哋一啲老師最大問題就是我哋自己做得好啦，佢哋幫佢爭取同工同酬咧，好多老師都冇唔肯嘅。點解？即係佢覺得佢哋係對自己一個威脅啊嘛，即係新嘅老師。好自私嘅。咁但係長江後浪推前浪，呢個就係我覺得老師唔似老師就係點解啦。即係如果你驚長江後浪推前浪，你根本就係唔能夠，你點解唔調轉諗咧？你向嗰啲學生仔去學習。係咯，係嘛？佢帶到好多新嘅思維過嚟，而佢帶到咁多新嘅思維嘅時候，佢係值得擁有一個即係較為穩定嘅，即係較為穩定嘅薪酬，同埋同我哋係同工同酬咯。即係其實點解教界咁唔公平，係可以出現同工不同酬，仲要爭咁遠？嗱，坦白講，我係三萬幾蚊人工，佢哋得萬幾。即係新嚟嘅老師啊！萬幾，但佢哋唔係話跳咁樣跳，我跳咗兩年就換咗佢。啊，係喎，我俾你跳一年啦，就換咗佢咯。我見間間學校都係咁樣。咁但係我哋啲老師唔出聲喎，即係啲老人家唔出聲喎。佢哋嘅事咁，我心諗第時你個仔想做老師，你就食翻轉頭咯。我嗰陣時同我 Miss 講咧，英文 Miss 嚟嘅，咁我就話我都諗住做老師㗎咁樣，之後佢就話你做咩科？
我冇我教翻文科咯，之後佢就叫我唔好做老師。佢話咧人哋佢唔知講句笑，類似意思就係話你係上世唔知做咗啲咩陰質嘢，你先要做文科老師嘅啫。咁同我講咯。前世殺咗人，今世搞人啊嘛。係啦，就係咁同我講咯。咁跟住之後佢話同埋好唔公平咯，佢有啲嘢。即係佢話你入到嚟未必做老師喎，係做 TA 嘅啫。即係 even 你係有個真係有教嘅 degree， 佢話係啊，佢話你肯唔肯咁屈就自己啊？你唔肯嘅，咁你真係唔好做啦。佢話同埋好黑暗咯，佢有啲嘢，即係唔係話你真係勤力啊，唔係話你真係做得好教得好就真係可以升你職啊，又或者以前係嘅。係啊，佢話而家唔係。試過有一個科主任係空降落嚟嘅啦，即係好似空降落江華咁樣咯。係啊，我哋試過唔俾冇，明明有位都唔俾你哋添。係啊，我呢時都好常見嘅，即係呢個都幾大問題，即係有常額位係唔俾你哋啲後生咁。即係啲校長，我覺得其實而家啲校長做到校長其實都好有問題。即係我最反感就係校長啊，你自己曾經都係老師嚟。啊！佢都係咁樣對啲老師啊！佢即係你自己曾經都係老師，你享有咗你嘅最好嘅福利就係、是長約，穩定薪酬。但係點解你而家可以咁樣虐待，即係下一代？當然我下一代有啲教得唔好，我覺得兩年probation係要嘅，係啦。咁兩年內probation你就即係好嘅你就留低啦，你唔好年年咁樣去。啊！好嘅你聽，好嘅你聽。係咯，即係我都承認你想話有個即係試用期，咁都合理嘅。咁但係你話有時喂請咗翻嚟長約佢原來好唔掂喎。咁但係即係好唔掂嘅就係你嘅 admin 你要做翻好佢咯。個政策係啊，你佢做得唔好，你俾多啲嘢佢做咯，做到佢好為止咯，係咪要公平咯？咁我唔係做校長啦，我亦都冇資格做校長啦因為我嘅性格。就不會向一些權貴低頭即我有些人說我是有 anti-social disorder 的即是夢是權貴就不是即是專反權貴我都承認有少少這個傾向因為你做得權貴不多不少都用權術是啊垃圾嘢是啊我不想咯我想第時有福享，我不想有報應。係啊，我都相信有報應呢樣嘢。希望啦，遲早都有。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先。好啊，多謝林老師。咁希望林老師咧，即係好似我哋古代嘅詩人啊，或者阿梅艷芳咁樣，我哋要繼續即係學佢嘅氣節同埋風骨，唔好向嗰少少嘅迎頭小利而折腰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好，拜拜。